好，大家好，我係亞力斯，歡迎嚟到深夜電台啊！咁首先咧，為大家提供呢個地藏菩薩嘅聖像先啦，然後咧，大家可以講聲南無地藏菩薩啦，跟住咧，我哋有呢個地藏菩薩嘅心咒喎，嗡哈哈哈溫心摩啲娑哈，咁啊，希望大家去念下啦。跟住下面咧，有同大家分享點樣去觀塘地藏王古廟嘅地址啦，咁大家可以去睇下啦，即係拜下咁樣。咁啊有兩件事嘅，咁第一件事咧，我哋有份小筆記啦，咁有講呢個地獄因果經，咁啊了凡四訓咧，咁啊幫助大家去改命嘅。咁基本上呢份筆記原先咧，就係主要係想講呢個地獄啦、因果經啦，同埋了凡四訓。因為其實如果你知道呢三樣嘢咧，再去教人咧，咁其實係一個好有福氣嘅過程嚟嘅。咁跟住我哋又加咗呢個地藏經嘅28種功德啦，同埋咧講下呢個癌症點樣搞啦。仲有咩咧？死啦唔記得咗添。係喎。都係唔記得咗，算啦。咁呢份筆記咧就係免費送俾大家嘅。咁就有一個叫做地藏口啦。咁一切要有嘅咧都會有嘅。咁幾好啦，免費送俾大家。咁另外啦，而家就重新開放翻，咁啊幫各位咧就捐錢去觀塘嘅地藏王古廟。咁就每逢禮拜四夜晚咧，咁啊截數噶啦。禮拜五或者係禮拜六嘅夜晚咧，咁啊會俾翻張收據大家嘅。咁呢個時候最緊要就係有收有據啦咁樣，咁啊比較 OK 啦，即係比較有啲條理咯。咁就唔好話冇收據啊，咁啊捐咗又唔知有冇捐啊咁樣，咁就令到好多人有所疑惑。咁呢個就唔係幾好啦。係啦，咁啊同埋嗰本地藏經嘅筆記咧，咁啊有講喺現世點樣得到一啲豐足啦，咁亦都有講，如果你臨瓜咗之後啦，想去唔同嘅地方，即係好啲嘅地方啦，起碼唔好落地獄咧，咁啊點樣可以幫到手咧，都係有嘅。咁同埋咧有講一啲先人喺臨瓜之前，瓜之中嗰7749日，咁啊應該點樣處理咧？咁同埋瓜咗之後啦，咁啊應該去點樣去處理咧？咁樣咁都係有同大家係去分享嘅。咁都係嗰句啦。咁如果想拎筆記嘅，或者係想捐錢嘅，咁啊可以 email 俾我啦。我 email 咧係 asomediahk@gmail.com。咁捐咗之後咧，就會有呢啲咁樣嘅收據啦，紅色一張，咁啊send 翻俾大家睇嘅。咁呢度都好多張啦，咁就有啲咁樣嘅收據。咁上個禮拜捐錢嘅朋友咧，我就 send 咗 email 噶啦。咁如果你收唔到 email 嘅話咧，咁我可能要同我講聲咧，可能 miss 咗啦，因為每日都有好多嘅 email。咁有啲就問其他嘢嘅，咁 OK 啦咁樣。好啦。咁今日講呢個話題咧，對我嚟講咧，有少少算係暴風式嘅資訊插入啦。咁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，知唔知咩叫做天使數字啦？即係有一啲數字咧，係可能有一啲天使啦，或者係唔同嘅朋友咧，係想有一啲嘅知識係想同你講嘅。咁我最近咧就不時見到嘅天使數字咧，就係得個一字，包括係3個1啦、4個1啦咁樣。咁有時咧，我直情係見到由3個1變咗做4個1嗰個嘅過程，即係由3個1變4個1，成個過程咧係見到嘅。咁呢個咁樣嘅過程係好珍貴啦，因為佢係得個一瞬間。咁我都見過幾次嘅。咁我覺得咁啊暴風式成長係嘛？咁你咪成長咯。即係我諗一諗，關我鬼事咩係咪？即係其實諗係咁樣諗，正常都咁樣諗。咁你話喂，你見到3個1唔出奇啊，好多人都見到。咁你見到4個1都唔出奇啊，好多人都見到。咁但係我見到6個1喎。咁6個1有啲人話6個1雖然話難見啲啫，都唔出奇啊，都好多人見到。咁跟住啦。我又見到8個1喎，連續8個1咁樣 show 出嚟喎，跟住我心諗係咪有咩事咧？有咩冬瓜豆腐啊咁樣？點樣要暴風式短時間內成長咁樣？嗱，而家咧就10點鐘左右，咁大家聽下先。係啦。因為頭先咧9點半咧啲雀仔就開始喺度吱吱吱喳喳、吱吱喳喳啦。咁我為咗唔同佢哋喺度搶聲咧，咁我就10點幾先錄啦。咁結果10點幾咧啲雀仔都係喺度，睇嚟佢哋今日可能放假啦，唔使出去揾嘢食。好啦，咁呢個咁樣嘅暴風式嘅成長嘅事關係咩事咧？咁樣咁我拎翻塊板先。咁啊有啲嘢同大家分享下喎。咁大家都知啦，我之前咧就生飛枝啦。咁其實我嗰幾粒飛枝咧就唔係簡單嘢嚟嘅。點解咧？即係所謂嘅7星連珠啊！何謂7星連珠咧？咁啊，脷底有3粒，跟住咧就仲有2粒，3、4、5，咁啊仲有2粒咧係爆緊出嚟，加埋7粒。咁連續7粒嘅，即係連續7粒嘅嗰啲咁樣嘅飛枝生出嚟。咁但係生出嚟之前咧係有少少嘅插曲嘅，即係我喺度諗緊其實餓鬼都幾慘喎，點樣可以幫下餓鬼咧咁樣？因為餓鬼你食唔到嘢噶嘛，食唔到嘢好痛苦啊。咁我應承咗位朋友啦，咁樣咁啊去一個叫做驗口法會。咁我一應承之後咧，嗰幾粒飛枝咧彈出嚟，哇痛到阿媽都唔認得。
即係有人唔相信啦，粒飛枝竟然係可以痛到發燒啦，咁啊真係會痛到發燒啊！咁飲水都飲唔到啊，因為連續成7粒飛枝，咁我就用盡好多嘅方法啦，咁喺4日之內咧搞掂粒飛枝，咁啱咧。搞掂嗰幾粒飛枝咧，跟住咧就去一個叫做驗口嘅法會啦。咁其實嗰陣時咧，我連飲啖水都痛啦。咁我知道，喂大佬，我飲水都咁痛喎。咁一啲餓鬼其實佢哋有幾咁辛苦咧？咁我唔知係關唔關事咧。嗰陣時我淨係覺得不如嘗試下接觸下餓鬼呢一 part 啦。咁結果個口痛到阿媽都唔認得。咁跟住啦。咁我之前咧有心煩氣躁喎，咁我夜晚就會念下地藏經啦。咁念地藏經咧，我有一次係覺得，我念地藏經啫，咁嗰啲十方眾生收唔收到啊咁樣。咁我就有一個念頭咧，就話喂，如果收到即係彈出嚟俾啲啟示啦。結果嗰晚 PK 啦，哇！嗰晚我瞓覺期間成晚都瞓唔着，即係俾一隻好温柔嘅女性嘅十方眾生喺度騷擾啦。咁嗰隻女性十方眾生咧，咁佢。即係喺一個夢境當中啦，佢瞓咗喺我隔離，咁我搞一搞佢啦，我問喂，你邊個啊？佢一擰轉身，哇頂你個肺啦！嗱，雙眼咧係黑色嘅，咁非常之咁恐怖啦，跟住好白，頭髮好長，佢對我咧冇惡意嘅，咁佢啲頭髮就纏繞住我啦，跟住我話喂，你唔好搞我啦，走開咁樣，跟住咧嗰個十方眾生咧喺度話點解你唔要我啊？跟住話喂，你唔好搞你俾我瞓覺咁樣，跟住我咧就。唔敢瞓啦，擘大眼啦，跟住我同自己講，唔緊要，再瞓。一瞓，哇，又嚟，結果成晚都冇瞓。咁啱第二日咧，我就去古廟嗰度，咁我問下菩薩係咪因為我唔尊敬啦，咁就令到嗰位十方眾生就喺依度啦咁樣。咁原來就話係啦，咁我就話菩薩，咁可唔可以帶嗰位十方眾生走咁樣？咁結果唔得，咁我就。有一下就覺得，對唔住啦，我真係唔應該咁樣去唔尊重你哋咧咁樣。咁我講完之後咧，我再問菩薩，咁嗰位十方眾生係咪已經走咗啦？係。咁我問菩薩，我使唔使再燒嘢俾嗰位十方眾生咧？菩薩話唔使啦。跟住我問咗一句最 main point 嘅，就係咧，咁其實嗰位十方眾生係咪想我 say sorry 啊，真心去道歉啊？原來就係。咁我就覺得，呢啲真係都係唔好亂搞咁樣，真係好唔尊重啊。咁但係亦都同時顯示咗夜晚讀地藏經係 OK 啦，因為都有好多十方眾生因為聽到念地藏經而升一個比較好啲嘅位置。咁最近啦，咁我又問菩薩喎，我話菩薩啊，即係正常人都有啲雜氣㗎啦，即係心煩氣躁啊，即係可能又俾好多嘢騷擾啊咁樣，好多雜氣，好多雜氣。咁可唔可以諗個方法去下一啲嘅雜氣咧咁樣？咁我都係想發個願啦，即係希望可以去下雜氣咧咁樣。咁結果咧，哇咁啊揦嘢啦！咁我有一晚讀經喎，其實都係前幾日嘅事。咁我希望菩薩可以幫我去除呢啲雜氣咧，係前4、5日嘅事啦。咁前3晚讀經啊，咁啊發生咗件真係麻鬼煩嘅事情。咁係咩咧？咁我讀經期間咧，咁腦裏面有啲諗法喎，就喺度話啦，喂，抌咗個佛像佢啦，即係唔好讀經啦，係嘛？即係整爛啲佛像啊，乜。跟住我就即刻個心嚇一嚇啦，因為喂呢啲咁樣嘅 message 冇理由傳喺我度喎，呢啲信息冇理由喺我腦海之中出現喎咁樣。咁我再讀啦，咁又有一啲信息出現，咁又唔同人咧都俾咗唔同嘅意見嘅。咁我自己分析完諗完，都覺得有啲意見咧係好有道理，但係咧我覺得可能有另外一個嘅諗法，就係咧我未同嗰啲朋友講，我想菩薩幫我去除一啲嘅雜氣，希望有個方法，即係我冇講呢個嘅。咁我講完之後咧，我就回想翻今日或者係發生嘅事，點解會咁樣咧？咁樣咁所以其實呢條片咧，如果你睇晒全部咧，你就會有少少嘅覺悟啊！即係所謂一念天堂，一念地獄咧，可能睇完呢條片，你一諗通咧，你就可能會迅速暴風咁樣去成長噶啦。咁啊，首先有啲人話啦，喂，聰明同智慧有咩唔同咧？咁聰明咧係利己嘅，智慧咧係利人嘅。即係你智慧，你會做一啲事去利益眾生嘅；你聰明咧係幫助自己。咁有啲叫做小聰明大智慧啦，咁就唔同。咁聰明人加智慧咧，其實就係呢個領導者嘅角色，因為本身聰明啦，然後佢再將呢件事要係利及他人嘅，咁佢係一個領導者嘅角色，即係所謂 leader 嘅角色。咁呢啲人咧好重要。咁你話係咪好多咧？咁啊，梗係唔係好多啦。10個裏面咧唔會有一個，100個裏面咧可能有一個，1000個裏面咧一定係有3、4個。咁啊，呢個嘅概率唔高，但係咧呢啲人係有需要嘅。咁有啲人就話啦，喂，咁我咁蠢，但係我都想有智慧喎，咁又點咧？咁其實你話蠢嘅人，佢哋可能係冇一個叫做覺悟啦，咁亦都對所有嘅嘢就唔係好咁機警咧咁樣。咁但係佢有智慧喎，佢想利益眾生喎，咁點樣咧？咁其實咧，佢哋都係一個叫做堅守者嘅角色，所謂用生命燃點生命咧咁樣，佢哋好重要。即係你諗下。一個 leader 10個裏面冇一個，咁但係堅守嘅人10個裏面隨時有4、5個，咁你話其實堅守嘅人重要定 leader 重要咧，都好重要咁樣。咁就所以其實
喺呢件事裏面咧，即係我重新去諗啊，去思索一個問題就係話，喂，到底即係聰明同智慧有乜分別啊？係嘛？咁你聰明利己嘅，智慧利人嘅。如果你可以利人利己咧，非常之好。你冇乜聰明嘅，但係咧你肯去利人哋嘅，即係幫人嘅，咁你充滿智慧啦。將來你都係會有智慧嘅一群，咁啊非常之好。咁好啦，其實我哋咧，咁喺我同菩薩講話，菩薩可唔可以幫我去除一啲叫做心煩氣躁啊，又或者係一啲雜氣過程當中咧？咁我就諗多幾種啦。咁不外乎咧，都係嗰幾隻字嘅啫。咁所以有時咧，中國裏面咧一啲好苛刻或者係好唔人道嘅文化咧，都可以講到一啲精髓，就係咩咧？憎人富貴厭人貧，係啦，憎人富貴厭人貧。如果將呢個咁樣嘅 term 咧，咁啊轉去唔同嘅地方咧，咁大家就知道噶啦。例如咧，你見到一個人，哇，年到40啦，咁你表面上同佢講話，哎呀，阿陳生唔緊要啦，你努力做嘢，你老婆都好安慰嘅啦咁樣。點知下一句咧就話，妖40幾歲嘅垃圾嚟嘅，40幾歲仲係鳩流流咁樣，呢條友都廢柴你咁樣，即係你表面話咁樣啦。咁但係你背後咧，你憎人富貴厭人貧。好啦，咁有啲男人咧見到一啲女性咧事業有成啦，即係話覺得哇佢靠自己事業有成啦。咁但係有一啲人咧咁啊出於自卑啦，咁就都係嗰句嘅，咁就話嘿方佢唔係做雞咩咁樣，即係講一啲會侮辱人哋嘅説話，憎人富貴厭人貧。咁如果你見到一個人啦，又廢又乞衣又垃圾，你就直情話，如果你咁大個人都冇用嘅，咁你又會踩人啦咁樣。係嘛？咁如果你見到咧有一啲人啦，咁啊可能打扮得好靚啦，咁啊不論男女都好啦，咁啊全身富貴啦，你又會諗喎，嘿佢一定啊係背後爭咗好多人錢咧咁樣。如果一個人成功咧，你又會覺得啦，喺佢背後一定係用咩手段先會成功啦。咁咧呢啲咁樣嘅所謂嘅諗法咧，有一啲人就話過去嘅習氣啦，咁令到我哋囂張啦、自大啦、唔顧及他人啦，咁啊唔理人感受啦咁樣，咁啊等等嘅習氣咧，令到我哋做咗好多嘅壞事。咁包括咧簡單啲嚟講啦，殺盜淫妄啦，即係所謂叫咩啊？搶嘢啦、偷嘢啦、昆人啦，咁啊虧空公款啦、捏造一啲證據啦咁樣，咁同埋就去霸佔人哋嘅老婆啊、妻女啊咁樣。有陣時你霸佔人哋老婆妻女咧，未必係因為你真係好色，純粹你係想要有嗰種擁有嘅慾望。咁啊，所以咧嗱，有啲人咧，就算佢喺呢個咁樣嘅地方當中咧，咁啊講到尾，點解會有呢種咁樣嘅習氣咧？咁第一種咧就係叫做不信因果。咁點解我今日會咁樣講咧？係因為我想同大家分享。喺我同菩薩講話，菩薩可唔可以幫我去除呢啲習氣？跟住真係幾日之後咧，暴風式咁樣嘅東西咧入落我個腦度。咁如果有啲人可能冇咁 tough 嘅，或者係比較軟弱啲嘅，佢咧隨時咧咁就我唔再念經啦咁樣。念經竟然有一種咁樣嘅諗法，又話要打爆個石像啊，唔係打爆個佛像啊，又話要抌啲經文啊，咁又諗咗好多叫做好衰嘅嘢啊，即係可能你殺殺人啊咁樣，又話要鹹濕人啊等等嘅諗法，你會覺得呢本經好驚好驚咁樣，你可能唔會念。咁但係喺唔同人嘅過程當中啦咁樣，可能菩薩覺得呢個亞力士可能可以承受到喎，不如俾少少去考驗下佢啦咁樣，考驗下佢啦。因為前嗰2次咧都係考驗嚟嘅，我問翻菩薩。好啦，咁到底一個人點解會有啲咁樣嘅習氣咧？咁點樣又可以由一念地獄變咗一念天堂咧？咁我哋由一個習氣開始講。咁所有人咧就話因果我信因果，但係唔係真係信咧？你表面上話信，但係你冇將嗰個因果就喺你生活當中實行喎。如果你係喺嗰個生活當中實行咧，基本上咧你就唔會有一啲叫做憎人富貴厭人貧嘅動作。動作啫，未講到收心嘅動作，或者係欺負他人嘅動作，你唔會咁樣做，因為你知道有報應，你唔敢咁樣做。咁同埋啦，咁點解你會有叫做憎人富貴厭人貧咧？咁樣，因為你內心得到唔到滿足，你覺得喂，我有架 Benz， 不如我又有架法拉利啊！喂，人哋嗰個女朋友哇咁靚嘅，喂我呢個女朋友身材唔夠正喎，喂換個啦咁樣，跟住又可能覺得人哋有幾層樓，我得一層，唔好理啦，我按咗佢。然後咧再拎去炒期指，博多幾層樓翻嚟，因為你內心唔滿足，然後咧就會有好多嘅動作，就去到變成貪念啦，或者係燥底啦咁樣，因為你唔滿足。咁最後啦，好多人其實追求嗰種嘅感覺，即係不斷想追求更多，咁結果啦一定係做錯事嘅，因為你未必個個人都有智慧噶嘛，你未必個個人都咁醒目識得賺錢噶嘛。咁如果我冇智慧，我又唔醒目啦，又唔識賺錢啦，我會點做咧？
偷嘢搶嘢咁啊打劫啦，咁有男女朋友嘅可能就賣佢出去賣身啦，咁啊去昆人錢咧咁樣，咁呢啲就係冇智慧，但係咧你又不斷追求嗰種叫做擁有咁多嘅感覺，咁就所以咧係會做錯事啦。咁所以有陣時你追求嗰種感覺令到你不滿足，然後咧就算你幾信因果都好啊，你個心嗰下嘅動念咧就會令到你做錯事啦。好啦，咁有啲人咧就話喂。咁啊，做錯事有陣時啊，可能對佛唔尊重啫咁樣。咁其實有啲人就會覺得，嘿，我求神拜佛我都未富貴啦。咁其實佛咧，即係我自己覺得啦，係一個叫做真理。咁你求富貴，你付出啲咩先？有人咧就齋求神拜佛喺屋企咧等運到，咁啊真係食得蕉啦，蕉都未必有得食啦，要出去買又要賺錢咁樣。咁有人啊，咁啊明白咗呢個真理啦，咁佢又去布施啦，咁去做好事啦咁樣。咁啊祈求咧。一啲嘅富貴或者家宅平安咧，咁佢就得喎。點解咧？因為其實呢個所謂嘅宇宙、所謂嘅因果、所謂嘅運氣、財富，你都係一去一回嘅過程啦咁樣。你要俾得出，你先有收入，喺呢個咁樣嘅過程。咁有人就會覺得，嘿，佛都信唔過啊，冇錢啊，拜嚟做咩唔拜咁樣？咁其實係唔明白嗰個真理咯。咁當你明白咗之後咧，你就會追求呢個真理。咁佛咧就係叫做得悟者啦，覺悟者啦。咁既然佢係覺悟啦，佢係帶領你離開呢個令你迷幻嘅世界裏面，佢唔係給予你財富，佢係帶領你去離開，佢係同你講點樣先可以得到財富平安，佢係同你講，佢唔係俾你。咁但係有啲人就覺得，嘿，我拜嚟都冇嘅，咁我唔咩啦咁樣。咁當然啦，你有啲人就拜一啲邪神，就覺得啊，我拜完邪神，哇，全家富貴喎咁樣，咁我去拜咯。咁但係你拜完之後，你要有回報噶嘛，咁個回報你承唔承受得住咧？未必得嘅。咁啊有啲人咧就會一夜之間咧咁啊開悟嘅喎，即係覺得哇，點解有啲人可以一夜之間由十惡不赦變咗做十善十惡咧？有啲人唔信，咁你問我話會唔會有啲咁樣嘅人咧？一定係有嘅。咁呢啲咁嘅人多唔多咧？萬中無一，萬中無一，但係一定係有嘅。咁呢啲咁樣嘅人咧，一夜開悟喎。咁相比一啲默默去守戒但係又未開悟嘅人，咁啊爭乜嘢咧？嗱，我自己覺得啦，嗱，你守戒即係守十善啦，你係由你嘅動作去影響你嘅內心，從而就淨化你個內心。咁呢個過程咧，非常之咁漫長，隨時咧你可能會做唔住嘅。因為喂，你守戒當中啊，你好多引誘啊嘛，即係可能你酒色財氣，忽然間有一個啦，真係好大啦，咁你引誘唔住啦，咁你就走嘅咯喎。咁啊，所以其實你由守戒去改變你內心，再由內心慢慢咧變得去除雜氣，變得平穩，呢個過程係好漫長。得唔得咧？一定得。多唔多引誘咧？極大引誘。咁我自己就覺得啦，喂，其實有冇一種叫做 shortcut 咧咁樣，即係比較快捷啲嘅方法咧，可以轉變個內心咧？咁有好多人就話會唔認同嘅，即係覺得冇嘢嘅，即係所有嘢都要慢慢做嘅。咁我覺得嗱，不如你試下用另外一種諗法先。咁但係另外一種諗法咧，就要有個基礎嘅。首先就係要你喺一個叫做相信因果嘅情況底下，首先你要相信因果，你要喺相信因果嘅情況底下，去做一個和平友好嘅世界，係啦。咁啊，大家聽一次啦。如果你想忽然間一啲習氣改變嘅，即係忽然間你十惡不赦嘅，你想改變啦，但係又覺得啊守戒你未必可以做到，不如你試下聽我咁樣講，喺相信因果嘅情況底下。你希望可以做一個和平友愛嘅世界，你仲要實行喎，即係咁你喺每個人心目中，你行出街啦，啊，我想有一個因果和平嘅世界，咁你可能見到嗰個人咧，本身你見到佢喺嗰個咩啊，唔知咩街咁樣，就話短裙短褲啊，又粗口音啊，咁啊企喺條街度，方唔係做雞嘅咩咁樣？咁但係如果你轉咗另外一種諗法咧，你話相信因果嘅情況底下，做一個和平友愛嘅世界，咁你會覺得啊，即係你會覺得啊，希望你可以唔使做妓女啦，都可以得到富足啦咁樣。咁其實如果呢種咁樣嘅諗法一出嚟咧，你有好多習氣咧，起碼冇咗一半先嘅。即係可能你行出街見到個乞兒，你原先覺得乞兒冇鬼用，一定係後生唔努力。但係如果你而家見到個乞兒啦，你想有一個和平友愛嘅世界，即係你個心會諗嘅，你個心會轉變嘅，你會覺得啊，呢位咁樣嘅乞丐，希望佢就揾到一餐飽滿啦，衣食豐足啦咁樣。咁其實你個心咧一念之間咧咁啊改變㗎啦。守戒唔係唔得，不過好多引誘。咁但係如果你可以一念之間
改變自己嘅諗法，你要做一個和平有愛嘅世界，同埋要相信因果。點解要相信因果呢？係因為有啲人話：嘿，我想做一個世界呢，咁啊個個都開心快樂嘅。假設佢覺得啊，如果可以日日賭錢就開心快樂啦，咁啊揦嘢啦，係咪？你想做一個咁樣嘅世界，但係你唔信因果，咁唔信因果，你日日賭錢啦，咁有咩事呢？你荒廢學業啦，咩都亂咁做啦咁樣。咁但係如果你話要做一個相信因果嘅情況底下去做一個和平嘅世界，你成個心轉念呢，咁啊轉咗噶啦。即係大家可以試一試，試下一日1粒鐘，甚至係10分鐘都好。你同自己講話，我要製造一個和平嘅世界，係相信因果嘅，成個世界好有愛嘅。你對住每個人嗰種憎人富貴厭人貧嘅感覺就會即刻消失噶啦。咁所以呢種愛嘅感覺咧係好大，呢個亦都係科學嘅根據，因為愛嗰個頻率咧係好高好大嘅。咁跟住啦，喂，咁你不能夠堅持喎，咁點算呢？嗱，咁你要加幾樣嘢啦。你要咧祝福一啲你見到嘅人，咁啊希望咧大家都得到平安，同埋咧係以人為本嘅。因為如果你以自己為本咧，你個心會有啲囂張嘅，你會覺得啊，我可以祝福你，我可以製造呢個世界，我真係偉大啦。咁唔得，要以人為本。咁同埋咧，你要係用欣賞代替佔有。點解咧？嗱，呢個好重要啦。嗱，時間得翻1-2分鐘頂你啊，因為咧。如果你見到一個人，譬如女人，你覺得嗰個女人好靚嘅，嗰架車好靚嘅，你要欣賞嗰架車，欣賞嗰個女人，即係覺得啊，佢肯定係前世做咗好多嘅福氣先有嗰架車，或者係生到咁靚啦。你用欣賞代替佔有咧，成個人咧，即係內心嗰種心浮氣躁咧，咁啊可以改變嘅。同埋到底你呢種咁樣嘅諗法可以維持幾耐咧？就要睇下你有冇決心，有冇堅持。咁同埋啦，你可唔可以祝每個人咧都生活愉快，一念天堂，一念地獄。用因果做基礎去創造一個和平有愛嘅世界，你只要咁樣諗咧，咁人間樂土咧就喺呢個世界之中出現嘅啦。咁就所以咧，呢個集氣咧，根據呢個諗法啊，用因果去做一個和平有愛嘅世界，你所有嘅習氣咧都會消失噶啦。同埋用欣賞代替佔有，咁以人為本咧，你嗰種自高自大嘅諗法咧，亦都係會消失噶啦。咁啊，希望今次呢條片對大家有用啦。咁樣好，我而家出去買嘢食啦，拜拜。